斯文車嚟喎，點搞到400幾匹？點搞到起冚冚？大波隻嚟個 V8 計喎。我覺得你對啲車嘅嘢冇乜興趣嘅。潮流嘅嘢咧，你又唔好睇到咁神聖。喂，佢係呢個舊派駕駛嘅感覺嘅最後一個堡壘嚟。呢架係咪靚車嚟㗎？靚係靚車加靚聲。哇 V8 真係 V8 嚇！係啊，真係我哋係計上次嗰集147 GTA 加 R32 Golf Mark 5個反應幾好喎，嗰條片，即係好多人都希望我哋做一啲比較貼地啲嘅車。我見你今朝咧好似未瞓醒未飲咖啡啊！係啊，我叫你揸完一轉呢一個咧，哇！你真係升個 double espresso。係呢架係2008年出廠，2009年喺香港登記嘅 Lexus ISF。嗰個年代咧，即係2006年開始咧，突然間好似 V8 風潮咁啊！包括最嚇人嘅就係 M3由直六變 V8 啦，跟住仲有部 C63啦，發咗癲啦，6000幾 CC， 連 Audi 嗰副2.7 Bi Turbo 都好靚嘅 engine 嚟嘅，但係都轉到 V8。突然間 Lexus 又出 V8，仲要係高性能 V8。我嗰陣時就係嚇咗一跳嘅。潮流嘅嘢咧，你又唔好睇到咁神聖。有時咧都係百佳買咩嘢，惠康買咩嘢嘅啦，就係咁簡單啫嘛。喂，你有 V8，佢有 V8，喂，咁如果我 V8 就老襯啦。不過頭先講嘅4部車咧，差唔多同一時間出現嘅，呢個係幾奇特嘅一個現象嚟嘅。咁有啲人講話，因為 DTM 啊，諸如此類啊，去用 V8。咁當然 DTM 又用 V8，後尾改咗直四嘅。咁但係 Lexus 真係諗唔到喎。你要明白一樣嘢咧，就係有個最大嘅市場，美國係佢哋啲人就確係好中意 V8 嘅。又真嘅，因為 ISF 咧，其實如果你講銷量咧，真係唔算好好成績嘅。咁多年嚟啦，呢個唔係官方嘅，只喺網上面揾到個數字，大概5年嘅生產期，11000部到嘅。哇，咁少就好少，同埋大部分都係美洲嘅。又俾個數字大家，呢個係官方嘅數字啦。同一年代 E92嘅 M3，你估有幾多？唔會幾萬咁少啦嘛，66000部。係啦，即係 Lexus ISF 嘅6倍。咁當然 M3 有悠久歷史冇得好講啦。咁與此同時，其實 M3 嘅 power 同呢部係差唔多嘅，都係420匹，但係個重量就輕過呢一部成100公斤嘅。再加上佢有好多 model 啦，又單門又4門又開篷，咁啊玩法多好多嘅。呢架車我記得出嚟嘅時候咧，我喺香港係試過做雜誌嘅時候，即係如果你講 power 咧，係的而且確冇第一 M3 嘅咁高轉亢奮，因為 M3 嗰副4000cc V8 真係千錘百煉，去到8000幾轉，大家都係 NA 噶啦。咁 C63 就用大 CC 去谷一個氣氛出嚟嘅，所以當其時大家特別係香港或者歐洲啦，即係對呢個 ISF 嘅評價咧，普遍都係覺得 M3 好啲嘅。咁就 C63 就有佢嘅韻味。就唔同佢講快與唔快噶啦，只係講大力嘅啫。咁所以好似俾人遺忘咗呢架車所以我哋今日難得即係相識咗個朋友擁有呢部車，咁所以就約出嚟，真係再試多次啦。我想講下少少故事先。大家知唔知道 F 字係點解咧 ？Lexus 裏邊，即係當然維基百科有講嘅，呢部車係第一部叫有 F 嘅 Lexus 嚟嘅。咁而研發呢部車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喺 Fuji Speedway 嘅，所以用咗 F 字。又話個 F 字係 Fuji Speedway 嗰兩個彎度，睇嚟睇去都睇唔到係邊兩個彎。穿鑿附會啊！但係官方有個講法嘅，其實 F 字同 Lexus 係好大關聯嘅，因為豐田集團裏邊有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咁叫豐田英二。其實佢係豐田創辦人豐田佐吉嘅侄仔嚟嘅，咁佢咧啟動咗一個叫做 Circle F 嘅 project， 而個 F 咧就代表 flagship 嘅，即係旗艦。flagship one 係第一部車啦，就係 LS400，就係佢搞咗 Lexus 呢個品牌出嚟要打美國嘅。當然仲有好多啦，包括呢啲精益生產方法啊、just in time 嘅 production 啊，呢啲阿龍 Sir 好熟噶啦，咁令到豐田成個生產效率高好多。
盈利提高咗好多，變得越嚟越強啦。所以呢個 F 字咧喺 Lexus 內部係不嬲都存在嘅。做呢一部第一部有 F 嘅 ISF 咧，就用咗呢個 F 字咯。而發展呢部車嗰個工程師咧，原來都好有名，叫做矢口幸二啊。其實佢叫做 Father of F 嘅 ，ISF 就係佢搞出嚟嘅。佢唔係淨係做 Lexus 嘅，佢做過嘅車包括1、2代嘅 LS 啦、4代嘅 Supra 啦，咁同埋第6代嘅 Chaser 啦、ISF 啦，仲有後期啲嗰啲都好似有佢份做。所以呢個 F 咧就唔係單純一啲 trim level 嘅嘢，理論上就應該係好堅嘅嘢嚟嘅。根據阿矢口先生講咧，開發呢部車都有3、4年，但係有一樣嘢好奇喎。其實呢部梗係 LS600H 副計嚟嘅，係啊，當然冇 hybrid 啦，斯文車嚟喎。係啊，係啊。點搞到400幾匹？點搞到起冚冚？所以咧，你見到外媒嘅報導啦，尤其是歐洲嘅媒體咧，通常對呢架車嗰個評價咧，都係力量啊唔夠 Benz 啊，迅猛又唔夠寶馬咁樣。係啦。咁呢個真係事實嚟嘅喎。因為豐田從來都唔擅於咧係揸乾一部 engine 嘅性能啊，呢個第一點。第二就係嗰個 block 咧，好多 V8 咧，即係咁嘅 Land Cruiser 啊，就算咁嘅都係 share truck 啊，成啊，其實都係 share 呢個 block 嘅。咁當然啦。個 block 以外咧，為咗應付呢個高性能咧，其實好多地方改進咗啦。但係你始終個 base 係咁樣嘅話咧，你就冇辦法可以打出咁嘅框框。所以呢架車成架咧都比寶馬重咗100個 kg 係咪？係啊，係啊，呢個咁就係其實佢成個豐田造車嘅策略咧，都會係有啲位咧，佢係守住嘅。即係譬如話輕量化佢會做，但係佢唔會做到咁盡。係嗰個中缸佢會偷輕，但係佢安全界線佢唔可以越嘅。因此佢得到咁嘅結果，我係一啲都唔意外嘅喎。喂，但係其實佢都做咗好多改動佢。嗱，詳細咧技術故事咧好多嘅，你慢慢講啊。係啊，不如我揸，你慢慢講。阻大家先 ，Rev Channel 嘅 YouTube 會員制正式推出啦。我哋知道好多觀眾愛錫我哋嘅，提供多條渠道俾大家支持我哋啊！咁至於成為會員有咩福利呢？可以睇翻 description box 啦。依家唔阻大家啦，繼續睇片。豐田咧，想喺個盤頭上高提升性能咧，就唔使諗啦，梗係揾翻佢自己嗰個老拍檔嘅Yamaha幫手。Yamaha同佢夾咗幾廿年㗎啦，喺個盤頭裏邊點樣提升 engine 嘅性能啊？今次個 project 咧就大 project 嚟個 V8 計喎，咁點搞咧？做咗幾樣嘢啦。嗱，首先咧佢生氣嗰邊嘅 VTI 咧用咗電嘅，就唔係用傳統嘅液壓嘅。哦，所以我見到兩邊有一嚿好大嚿嘅嘢咯，盤頭嗰度個反應會快好多啦。咁另外咧就係個生氣蛙路咧，就用咗鈦金屬。鈦金屬個好處就係唔使講啦，輕啊嘛。相同嘅強度之下咧，佢個重量比鋼輕咗40%。咁因此咧，佢個活動咪可以好快咯。係，我哋知道咧 ，engine 你想轉數高咧，嗰個蛙路彈弓要夠行啊。咁行嘅彈弓咧，就會令到個低轉咧嗰個阻力大。咁所以如果我想低轉10%上嚟嘅話咧，佢就要等一陣。如果我用咗一個輕啲嘅蛙路咧，我就可以用一條唔使咁行嘅蛙路彈弓啊。咁成件事咧就爽快咗啦，尤其是低轉嗰個反應咧就會好好多。咁好多人就會問：喂，點解淨係生氣用啊？咁好不如死氣都用埋啦。係咯。咁但係鈦金屬咧，佢又輕又強又耐熱啊！但係咧，佢唔傳熱嗰下死啦。咁你燃燒室裏邊1000幾度嘅熱空氣咧，你一定要想辦法整走佢噶嘛。係咯。如果用咗鈦金屬咧，喺生氣嗰邊咧，你入啲生氣入嚟咧，可以整凍佢嘛。但係喺死氣嗰邊咧，嗰啲死氣係咁出去，令到佢越嚟越熱。但係佢又冇辦法將啲熱交去俾個缸體其他地方。咁久而久之，就算佢幾厲害咧，佢都會壞嘅。咁所以咧，過去咧就跑車、賽車都好啦，都係會用生氣嗰邊用 titanium 啦。廢氣嗰邊咧都會用翻鋼嘅，不過最近情況有啲改變嘅，因為啲冶金學嘅進步咧，而家有啲 titanium 咧嘅合金咧可以做到嗰個熱傳導率咧係提升咗嘅，咁所以開始你見到越嚟越多咧係生死氣都係用 titanium，不過呢個係好近年嘅事啦。除咗個 VTI 同埋嗰個進氣蛙路嗰度個 cam 咧，亦都係做深咗嘅，即係快 cam 咯。係啦，尖啲嘅 cam，係咯，令到嗰個蛙路個開嗰個幅度係多咗，係啊，入氣多啲嘅。
入氣入得好之外咧，就係油啦。佢呢個 engine 咧係具備 direct injection 同埋 port injection， 低轉扭力就交俾個 direct injection 做啦。然之後高轉嘅時候咧，咁就個 port injection 幫手，可以令到 engine 低轉好扭力啦，高轉可以上得高啦。中鋼亦都有啲嘢做咗嘅，油泵上高啲油路咧都有啲改善，喺好大 G-force 嘅情況之下都確保嗰啲油咧係唔會斷纜啊。鍛造嘅 crankshaft 啦，咁仲有一樣嘢就係你見到佢官方都有啲介紹嘅，就係話佢嗰個 bearing end cap 啦，佢仍然都係用獨立 end cap 嘅，但係咧就用孖螺絲。嗱，其實孖螺絲老實講就唔係話咩特別嘅嘢，力大嘅 engine 咧 main bearing 都係孖螺絲，因為佢講晒就係希望佢大力啲咯。咁你個 main bearing 夠力夾得實嘅話咧，你個 engine 幾大力坐落嚟都好啦，都唔會話位移啊變形啊。咁你聽到嘅個 engine 嗰個聲咧，嗰啲好實啊，我哋嗰啲好感性嘅感覺咧，其實就來自呢啲好微小嘅物理量啊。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嗰個進氣咧係分兩段。咁你話呢啲係咪新嘢？唔係新嘢。A286都係啊。A 段嘅時候咧，佢就唔好開咁大，因為太多空氣撞入去咧，影響佢個 turbulence 嘅。咁啊，截住下先啦，到高轉嘅時候咧就開晒俾你。呢個咧就係一個好舊嘅技術嚟嘅。咁再加上配合個 VVTi 咧，其實喺成個氣流控制咧都做得好好啦。咁但係呢個兩段嘅入氣咧，就會令到你喺個聽覺上高啊得到咧額外嘅享受。進氣勁咗之後咧，個排氣聲咧亦都相應地咧係亢奮啲嘅。有一樣嘢得意嘅，即係點解我諗唔到 Lexus 會出一部 high performance 嘅 sedan咧？即係引擎睇唔到佢有嗰種嘢啦。你係實一個工程師，只要個 engine 嘅 base 唔係太差，你又肯俾錢換好多嘢，基本上係搞到嘅。咁波箱咧？呢個波箱咧，你見到喺啲 LS 同埋 GS 嘅系列裏邊咧，都會用得着㗎啦。愛信波箱啊 ！FR 凌志系列咧係常用嘅波箱嚟嘅。咁呢個8速波箱咧，嗱。好坦白講，我反覆試過，即係同寶馬嘅 ZF 比咧，其實佢真係唔夠佢快，係真係唔夠寶馬快嘅。由於佢裏邊咧，由早期嘅6前速改進變成呢個8前速，佢已經係做咗好多輕量化嘅工作㗎啦，令到嗰個轉波速度咧，比之前嗰代6前速咧，其實廠方聲稱就話快咗啦。咁呢個我相信都係快咗，但係即係最怕比較。咁一比 ZF 嗰啲咧，你明顯地覺得嗰個轉波速度啦，甚至乎嗰個保油啊，嗰個準程度咧，其實都係爭咗啲。不過大家觀眾留意啦，我哋講佢唔夠 M3嗰套快咧，其實佢本身好快嘅。係啊，只不過你貨比貨嘅時候 ，M3 真係好快好準嘅。咁大家如果想知嗰個原因，好簡單嘅，網上高咧。有好多寶馬嗰台8前速波箱嘅 Tear Down 嘅片嘅，咁你試下睇下，打開睇下，你見到裏邊啲嘢幾薄幾輕，你就知。咁嗱，呢啲就係每一間廠造車嘅哲學啦。係。佢知唔知點樣做快啲咧？我覺得愛信肯定識咯，但係佢覺得喂去到咁樣啊，呢個就唔係我哋公司嘅即係冇哲學啦。係啦。呢個每一間廠都有自己嘅一套諗法嘅。其實都幾夾豐田成個取向㗎。係啊，喂 engine 唔好扯咁盡。係啊，留翻啲 buffer，你要行10幾20萬公里㗎嘛，波箱都係。所以我覺得揸呢架車咧，如果開咗 Sport Mode 咧，你用加減咧，其實係錯多咗嘅。你反而咧，你用 Sport Mode OK 嘅，但係咧就用個 D 等佢自己轉。如果你中意用加減咧，反而唔用個 Sport Mode 咧，俾多少少反應時間俾個波箱做嘢咧，係舒服好多嘅。呢個就係佢個特別嘅地方啦。不過另外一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呢個波箱咧，佢好易 lock up 嘅喎。係啊，佢 set 個設計，基本上咧喺1波以上咧，即係2、3、4波之後咧，基本上就係嗰個 torque converter 係鎖住嚟做嘢嘅。即係直出啦，你可以係啊，可以直出嘅，係啊，冇錯。我反應快好多啊嘛，咁做法。你見到好多歐洲波箱都係咁樣做㗎啦。佢1波淨係起步嘅時候需要個 torque converter，因為你2、3、4波都用 torque converter 嘅話咧，你嘥油啊嘛，反應慢啊嘛。咁齋上嚟咧。呢啲8前速咧，每一個波之間嗰個轉數跌得好少嘅啫，咁所以咧就會更加爽快咯，冇頭冇頭。老實你講完呢啲機械咧，我好想同你講下揸呢架車，因為我好少見你揸得咁勇狠嘅。我哋頭先講咗 engine 啦
又講咗波箱，係啊，坦白講都唔係重點嚟嘅，個重點係唐太嘅。你記唔記得嗰個年代咧，即係2000年中後期開始咧，嗰啲歐洲嘅車廠咧就好中意將嗰啲古靈精怪嘅念頭放咗喺個軚盤嗰度。variable 係啊 steering ratio 啊啲啊精怪嘅嗱呢架咧，你查翻個 spec 咧，佢係電軚嚟嘅。佢係有呢個速度感應嘅助力變化嘅，係。但係你揸起上嚟唔覺，你可能撳個 sport mode 佢又會重少少之類，但係呢重少少啦個唔重要嘅。最重要就係佢冇一啲好突如其來啊，或者佢好主動咁樣去改變你嗰個軚盤力量啊，尤其是個 ratio 啊，佢冇搞你呢樣嘢。呢樣嘢好重要㗎。我哋見到嗰個彎嚇，偷位偶然後一手扭落去啦，咁你可能唔係100%準㗎嘛嚇，多咗少咗咧，你個油門咧就可以幫你收緊呢條線。呢個咁嘅舊式啊，我哋 old school 嘅駕駛味道咧，係我哋最中意嘅。越嚟越少車係咁㗎啦，而家。喂，事實上咧，今日再揸翻呢一部 ISF 咧，佢真係一部 sporty sedan 嚟，同埋 Joyous Car 嚟喎，真係。即係可能嗰陣時出嘅時候，我哋對佢嘅評語係太過喜愛 M3 啊。當你年紀再大啲，再揸翻呢部嘅時候咧，我發覺佢可愛嘅其實，即係我係冇你咁快，0至100萬你0點幾秒，咁又如何咧？所以你話你追求嘅係速度定係感覺咧？呢個關鍵嘅，其實就係有種感覺，即係你揸翻呢部車，你會發覺啲嘢係冇好電子化嘅嘢協助你去揸得更快，乜嘢都係靠你自己嘅。當然佢有好多stability control 都有嘅，但係你真係揸翻唐太踩翻個油門嘅時候，都幾原始嘅感覺。係啊。頭先有一段都揸得快快地，個速度同個心境係一路拎噏住，係架車令到你進入某種精神狀態。10幾年後再揸翻，哇！真係搭落有味。呢架點解令到我哋揸上嚟咁開心咧？就係、喂，佢係呢個舊派駕駛嘅感覺嘅最後一個堡壘嚟嘅。再之後你睇翻呢架車，再之後嗰啲車啊，馬力係再大啲，大到咧2個轆頂唔順啦。4個轆啊要，係啊係啊，唔怪得頭先車緊車拍片嘅時候，叫你你行快先，哇！你行快先，要喝住你翻嚟，喂，影緊啊，翻嚟啊，老 Sir。我以為你叫我放你一段。講翻呢個第2代嘅 IS 咧，我哋頭先傾閒偈都傾過，即係你嗰部嘅第1代 IS 真係 very good 呢支棒嚟，係佢揾到嗰種 balance 喺邊。冇錯。反而第2代佢過龍咗你。係啊，第2代個車架調教咧係強過部 engine 嘅表現。係啊，但係放一副咁嘅 V8 引擎落嚟嘅時候咧，又好似幾啱喎。嗱，冇電子避震，乜都冇，真係靠自己 set 嘅啫。當然而家我哋試緊呢一部，佢係換咗避震嘅。我嘅印象都記得係差唔多嘅，只不過而家呢部車再撈低咗少少，個 road holding 嘅效果係好強嘅，揸上嚟嘅感覺係好同個人 connect 得好犀利嘅。呢個係你第一次揸 ISF 啦啊！我咧一路覺得咧，好似 ISF 呢類車，即係其實係官方嘅改裝車啦。我覺得你對呢車嘅嘢冇乜興趣嘅。但係頭先我見到你揸到精神爽利，係咪真係開始覺得都唔錯咧？呢啲車，因為好多時候啊，揸嗰幾架咧，令我感覺就係、即係 engine 係多咗，嗰個性能太過強，令到我哋喺一般香港嘅路面度，你發揮唔到嗰部 engine，但係因為部 engine 咁勁咧，佢本身個重量就重咗啦。嗰個車嘅底盤為咗適應部 engine 發揮到最強性能嘅時候咧，佢一定要 set 翻咁上下。係啊。咁結果成部車咧殺雞用牛刀啦！你喺一般嘅路面上高咧，你發揮唔到之餘咧，仲唔舒服添，仲難揸添啊！咁而呢一架咧就坦白講，我哋都冇發揮到佢嗰個性能嘅。係大部分。咁但係我哋咁樣慢慢揸，我哋發覺佢唔會話好難揸，亦都唔會話好唔舒服。特別好似而家我哋揸緊450，其實我唔覺得我自己揸緊一部400幾匹嘅 V8 引擎咯。老 Sir 而家呢部 ISF 咧，即係亦都好似我哋上次拍嗰個特輯咁，都係當年名車嚟嘅。但係而家都係賣緊10幾萬。不過大家唔好奇怪，其實越大 CC 咧，二手市場係越低嘅價錢。你會唔會諗咧？真係呢啲車。其實而家所有油車都平晒啊！老實講，10零萬 budget 呢架車，我覺得個馬力都係多過我需要。IS 我中唔中意咧？我梗係中意啦！我自己又攬住咁耐，俾我用呢架車嘅 budget
去諗一諗呢架嘅第一個型號啦，譬如係 IS350啦，或者係新一款嘅300H 咧，都可能有機會買到，起碼慳都有先。不過老 Sir 唔係追求嗰啲馬力嘅人嚟嘅，佢追求嗰種揸車嘅質感嗰啲人嚟嘅。我就要多啲馬力嘅人嚟嘅，我好中意呢部啊！我都問過呢個車主嘅，其實佢就係中意 V8 咯。即係當然佢唔係日日揸嘅，咁但係佢就係 enjoy V8 嘅力量同聲音咯。咁所以而家香港嘅二手車市場，如果真係鍾情呢啲車，真係好鬼抵啊！而家買車。嗱，今次我哋又係做啲10幾年嘅車啦，感覺我都幾舒服喎。起碼個車嘅狀況通常都好健康。另外肯定冷氣都夠凍啦。咁唔知大家仲有冇啲其他呢啲年份嘅車想我哋揾嚟再講一次嘅？咁不妨留言，我哋試下揾啦，未必個個都可以答應到嘅，好老實啊，因為真係太多啊。 10幾年咧係一個好好嘅時間嚟，啱就喺成個即係汽車技術裏邊一個十字路口嗰陣時咧，好多轉折嘅。喺嗰段時間裏邊，你是但揾一架出嚟咧，其實都可以睇到當時嗰間車廠嗰個技術路向，有好多古仔嘅真係。係，不妨留言，我哋盡人事啦。咁另外有一樣嘢想宣佈俾大家聽啦，我哋嘅會員制已經出現咗㗎啦。咁如果大家想用另一種方法支持我哋，繼續拍多啲唔同題材嘅片，咁可以用呢個方法嚟繼續支持我哋嘅。咁首先多謝先啦，最後就算唔加入會員，都可以 comment、like and share 嘅，呢個都做，同埋訂閱嘅，都係一種支持嚟嘅，好嘛？咁我哋今日試嘅 ISF 就到此為止啦。係咪大家仲想聽下呢副引擎聲咧？